喎，因為雪胎啊。歡迎大家收睇泊車男，感謝收睇呢一條片嘅你同埋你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就先建議大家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加入我哋呢一個講 K 卡、講車中泊、講古靈精怪車嘅頻道。啊！但我中意個三波，哇！係扯住我個人去喎，仲要去6000轉嘅可以，好勁喎，冇腳軟喎。咁樣個感覺咧，已經令到你覺得好快，好快。係啊，好快，好快啊！好快。好多時候咧，呢個 K 卡咧，唔係棍波，好多都係 CVT 噶嘛，都係頭段好有力水啦，咪都係 turbo 而家好多。咁但係去到中尾段就一定係腳軟嘅，絕對。即係你唔會同咩其他車可以有對手啊、困到啊咁樣。咁但係呢一部咧，即係唔怪之頭先同我講你係唔想落車，嗰個三波咧係真係非常之精神到你真係不能夠相信。頭先去到5000啦、6000啦，佢仲係不停咁扯住你，同埋你有速度嗰個感覺。交俾你講下，究竟呢部車佢嗰個副計啊，佢嗰個馬力匹數係點啦？呢部咧我哋叫做 Cory 仔啦，但大家我諗有翻咁上下年齡嘅車友都知道，當年香港曾經賣得最平一架車嚟香港咧，當然係一啲比較渣嘅配置啦 ，NA 款嘅冇turbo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哋試呢部咧就叫做 L502，香港叫 Cory仔。日本版咧叫做 Miura 嘅 ，OK， 佢有咩特別咧？咁其實當年啦 Cory 仔咧就 K 卡咧，大部分都係三缸嘅，即係最早期嘅都係三缸嘅，佢有 L70啦、L28啦，咁啊都係三缸啊。咁但係去到咧 L58呢個系列嘅時候咧，95年咧，佢哋咧就用咗一副四缸嘅引擎。咁呢個四缸嘅引擎有少少咩特點咧？喺 NA 嗰度咧未必察覺到嘅，咁16瓦路。咁但係當去到 Turbo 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啲特性啦，會比起以前 L28嗰啲 Turbo 咧，個韌性會耐咗嘅。尤其是佢係玩到高轉嘅。咁嗱，你見到佢個紅區有一個標版紅區咧，係9000轉先開始紅區嘅。咁呢啲咧係好奇怪嘅事嘅。咁以前咧可能3000轉着 Turbo。去到5000零轉就收工㗎啦，可能 L28已經開始你 feel 到腍㗎啦。但係呢一部咧，你啱啱咧你都試到啦，嗌到上6000幾都仲有，你都仲可以嗌落去嘅。係啊，呢件事咧係真係又唔可以話叫匪夷所思嘅，不過就真係好開心嘅。係，即係你踩個 power band 咧係的而且確大咗。係啊，爆啦，爆推，好再搶。係啦，咁啊。真係樂而忘返嘅呢件事係真係。咁啊 K 卡有個特點啦，就係好多人話佢唔夠快啊，咁嘅各行各行啦。咁但係真正上過一架 Turbo K 卡，或者偏向呢啲比較 sporty 運動性嘅咧，佢雖然極速可能會同其他啲2000cc Turbo 啊、1500cc Turbo 咧有一段距離，咁但係你自己坐喺裏邊嗰個駕駛嗰個玩樂味咧，絕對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，即係已經俾到你可能行100啊、82啊，甚至80啊，或者啱啱三波嗌到過100，個感覺已經覺得哇正啊，好有衝奧感啊！你要揸實唐太啊，或者要聚精會神啊咁樣，呢個係一個好有過癮之處嚟嘅，其實。亦都係點解我咁中意 K 卡嘅其中一個原因係，我成日都即係同啲觀眾朋友講，真係有陣時有機會要去感受一下啦。有幾個point 啦，咁啊揸完出嚟發現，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要換翻條胎啦，因為而家條胎係雪地胎啦，所以頭先一扯嘅時候咧，你會好明顯就係 feel 到佢咬唔住啦，係好明顯會搖啦，係你要有少少協一協啦。係 OK，咁另外就係佢確實係有少少推頭嘅，推頭嘅情況我嗱就冇去個彎位劈啦，但係聰哥我知道你曾經攞過去玩過，佢個推頭係咪真係確實嚴重？懸掛嘅設置咧，我哋當年揸 Cory 仔個個都知道㗎啦，我諗。如果當年以推頭嚟講咧，佢敢認第二咧，得 Star 咧認第一嘅啫。咁啊，大家都不相伯仲㗎啦。呢種前面花生後啲一子彈啊，我哋叫做真係的而且確冇任何好彎嘅好嚴嘅，係啦。仲要我哋咁大嘅力量啊，全部擺晒喺一個咁輕嘅車身，仲要係頭轆。咁啊，一定係有佢嘅推頭之處嘅。咁呢個就係當年玩嘅玩味咯。即係我哋當年嘅時候咧，我哋玩呢啲車咧。真係扭到盡㗎，轉個彎扭到轟一聲盡啊咁樣，嗰啲咁嘅感覺嘅。
咁啊就好玩之處咯，但係亦都話冇而家嗰啲話是但買架車都話頭碌係啊，車，對對對，都話好好玩，咁係個個都係車手咁樣噶啦，係啊！而家你話揸頭碌車嘅，喂，只要你俾個臂力靚，一扭落去，一扭落去就係噶啦。但呢啲唔係嘅呢啲。你個臂力準咗到咗，你入到個時候，你都仲要為有少少救啊，或者有少少輔助自己人嘅感覺去了解啊咁樣。你確實係好操控，因為佢個 brake 咧比較遠啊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我嚟劈嘅話，你真係要好叻佢，譬如話喺棍波操控啊，喺部車人車合一嗰個嘅，即係好要求你嘅操控能力嘅，非常之好。以前大家好中意操控嗰個感覺，呢部車係有呢個好玩嘅地方，因為好耐都未玩過咁有操控感嘅車啦，其實我都以前揸過呢啲車咧，咁就會覺得喂正啊！呢種就係正常應該揸車擁有嘅一種質感。咁啊當然啦，而家嘅後生會叫呢啲叫做窩啊、復古啦、懷舊啦。咁但係其實喺冇咁多嘢輔助之下咧，呢種咁純粹嘅棍波turbo頭轆咧係好好玩嘅事嚟嘅，其實係。我天！你都唔想係啊！你唔想收腳㗎？唔想收腳，係啊！真係唔想收腳。腳。但係我明你點解話大發咧，即係 Mirror 咧啲冷氣，去到副膠冷氣係唔夠啊！係啊！即係駕駛性咧就 O K 嘅。喂，仲有一樣要補充喎，其實我哋而家開咗冷氣。係佢話係，如果唔開冷氣就重啲。如果唔開冷氣重啲。嗱，我哋試下唔開冷氣。OK 好。我哋去個位置停一停車，唔開冷氣就試俾大家睇。因為開唔開冷氣，大家觀眾可能唔知道咩事咧。係啊，對。其實喺80、90年代咧，飛車咧，因為啲 CC 同埋力量都偏低嘅，咁啊，大家都會盡量揸取每一分每一力嘅。咁啊，冷氣泵咧一個負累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就當年咧個個一飛車咧，我哋揸呢啲車咧，第一時間就係開窗、熄冷氣、追啦咁樣嘅。OK，嗱我哋而家試下熄個冷氣，開部起部咯喎。係。哇！有力，哇兩件事，大佬。你 feel 到個一波好似佢都咬唔到個地。係啊，冇錯，即係佢雪地啦，就雪胎啦，可惜就係，但係真係哇，好正啊！真係好正。講真，好耐啦，好耐都冇試過呢種咁嘅感覺啦。係啦，真係好耐都冇啦。而家熄咗冷氣一陣，我哋已經開始要抹汗。係好熱，但係你都覺得係爽。你係寧願抹住汗咧，係去做呢件事。係，即係大家可能啲觀眾朋友啊會話喂，係咪真係咁誇？係啊，係啦，冇錯，一定係㗎。每一次咧，大家都會問話係咪真係咁誇張？就我話俾你聽係真係咁誇張，即係真係咁誇張。因為你一來佢副精神啦。佢所有嘢配合得好好啦，然後佢三來佢又車輕啦，你成件事係真係好澎湃嗰種熱血感覺。上一次有呢種感覺嘅都係 N1 嘅啦，即係 N1 啊，但 N1 都冇佢操控咁好喎，我想講。平衡唱口箱啦，佢揾到呢一部咧係一部俗稱98年嘅一啲美奇機器嚟嘅。嗱，你揸落去咧，你完全冇感受到呢架車經歷咁多年啦，都係一架可能已經變咗架殘車或者成冇嘅。你淨覺得個 quality 好似係2-3年到嘅質素嘅啫，其實係好難揾到一啲咁高質素嘅 K 卡而家係。我哋講下內籠啦，呢個內籠好有味道。頭先一打開到門，呢個內籠係真係好正，我覺得呢種味道係一啲亞加力膠啦、反光木啊、呢啲車標版啲木色咧，好去翻90年代、80、90年代嗰種味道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嗰個 CD 機，錄 CD 嘅日本原廠 CD 機，仲係好新淨嘅，真係好難得。同埋副駕上面呢個飯兜，好型。當年我哋玩呢啲 Mirror 咧，玩呢啲 K 卡咧，其實佢係好多啲 option 配件你去選購嘅。咁我哋當時咧就冇話好似而家咁啊，咁多啲代購啊、郵購啊嗰啲嘢。咁我哋嗰時真係揾得好辛苦嘅，可能係靠啲劏房翻啲劏車，哇！車身入邊有啲咁嘅嘢喎，個個就盡搶啊啦咁樣。以我哋嘅記憶咧，佢而家有嘅 option 件咧，基本上已經係當年接近90%嘅嘢咧。都喺晒度啦，好似啱啱 Steve 講啦，原廠嘅6碟碟盒，
咁呢啲當年咧係一啲可能好難揾嘅嘢嚟嘅。咁啊，呢啲木紋嘅呢啲飾件啦，全部當年都係非常難揾嘅嘢。咁啊，佢已經有齊晒啦。譬如包圍上面嘅有條少少嘅脷仔啦，車頭嘅頭唇嗰度，同埋有一樣嘢最罕見嘅係咩咧？其實玩過 Cory 仔啊，好多資深車人都玩過。Cory 仔最難得嘅就係咩咧？分別咧就係香港行貨同日本嘅貨咧爭咩咧？就係四門同埋雙門嘅分別啦。係啦，香港咧係冇雙門版嘅。咁呢個就係當年大家都趨之若鶩，好想擁有嘅一部雙門版啦。佢嗰個頭上條脷仔好得意。當年恨到死嗰啲揾參謀都未必揾到嘅嘢啊！但係呢架車上面已經齊晒啦，已經非常之難得嘅一個車盤，呢個真係。佢個視野咧係太舒適，兩個側鏡咧，你唔好睇佢細細隻，好鬼易睇嘅。因為我呢度最大嘅問題咩咧？就係因為佢側鏡細，有時睇唔到話盲點。但係佢個好過我 Ignis 好多，真係睇得好清楚。呢個我就唔知係咪關乎嗰啲保護性啦。咁啊話晒都係90幾年車，咁可能佢哋啲要求冇咁高啊，所以條 H 都冇咁粗，可能有機會條 H 都冇咁粗。咁啊好處咯，就可以睇啲嘢，視野係真係的而且確幾好嘅。你而家係會留意唔到，即係唔會有嘢睇唔到嘅，其實咩都睇得清嘅。好滿足咁試完 L500之後，唔知道大家覺得呢部 K 卡點呢？不妨留言話俾我知你嘅意見。另外，近日冇咩新 K 卡可以介紹，反而我想講多啲經典 K 卡。如果大家都想睇嘅，亦都不妨留言話俾我知，因為大家嘅鼓勵就係我哋嘅動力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